大家好，2025年嘅6月20號咁啊，Happy Friday 啦！但相信大家都知道咧，就係以色列同埋伊朗嘅戰爭咧，最近係成為咗市場嘅焦點。咁今日我就想拍片同大家討論下，就係究竟以色列同埋伊朗打仗，有啲人又吹到就嚟得free 咁樣啦，咁啊究竟會唔會係引發美股同埋 crypto 大跌呢？即係開宗明義先，我認為個答案係唔會啊。咁我一陣係再解釋點解。咁另外都要好多謝網友嘅支持啦，就係我最近開咗 Threads 咧，都係啱啱先2個月啫。咁跟住然之後咧，而家嗰個 post reach 咧已經係超過咗我開咗成7年幾嘅 Facebook 係1倍以上。咁我自己都係好震驚。咁首先係感謝網友支持啦，咁大家係可以係去 follow 我嘅 Threads 啦。亦都係多謝各位網友係支持投資武林啦。咁就係關於我本人嘅真倉操作咧，我就會喺投資武林嘅交易筆記嗰度咧，咁就係實時係更新嘅。我上個禮拜咧，亦都係有用一啲週期分析星象時間咧，係貼中咗以色列同埋伊朗係開戰噶。好啦，講翻正題啊，咁點解我認為以伊戰爭唔會導致美股同埋 crypto 係好似 Quarter One 關稅戰嘅時候咁樣大跌呢？有啲朋友就可能就搬翻歷史數據出嚟，就係話美股不嬲都係對地緣衝突係相當之抗跌，通常開戰嘅時候係一個唔錯嘅買點。呢樣嘢我唔反對，但係更加重要嘅就係比起22年打到而家嘅俄烏戰爭呢，就係今次以伊戰爭個情況係好一面倒啊！我相信大家如果係有留意呢場打咗1個禮拜嘅仗嘅朋友，都會係注意到噶啦。伊朗就吹到自己好好打咁，但係一開波咧，成個軍方高層咧係俾以色列團滅咗啊！咁仲有一紮核科學家啦，導致佢嘅指揮直頭係癱瘓啊！開戰之後24小時咧，先至組織到一波200枚彈道導彈嘅反擊攻勢。跟住然之後第2日淨係射得100枚導彈。到第3日嘅時候係得翻幾十枚。其實伊朗嗰個反擊手段咧，除咗射導彈之外咧，其實係冇啊，基本上係相當之有限，淨係可以射下導彈同埋無人機咁樣啦。咁但係就俾以色列同埋美軍係聯手攔截。跟住然之後，而家基本上以色列啲戰機就係喺伊朗德黑蘭上空，就係大搖大擺咁樣加油，想炸乜就炸乜咁樣嘅情況。戰爭打咗1個禮拜，其實而家個焦點已經唔喺以色列嗰度啦，基本上就落咗喺美國嗰度。咁因為就係伊朗最大嗰個核設施咧，就喺深山啊，咁就以色列嘅架撐就炸唔到，就要美國出 B2隱形轟炸機掟鑽地彈落去。咁而家 Donald Trump 咧就會話係用2個禮拜時間考慮係咪參戰咁樣。咁由於嗰個戰爭形勢實在係太過一面倒啦，即係如果你話美軍再參戰嘅話，我相信大家都會認同咧，伊朗可能好快就俾人 KO， 甚至佢個神權政府係有機會係倒台都唔出奇啊！即係網上有啲片流出咧，直頭係喺德黑蘭咧有啲囚犯係越獄大搖大擺咁喺條街度行，即係德黑蘭而家基本上可能已經係處於無政府狀態。我哋亦都見到即係黃金今次咧喺以伊開打之後係冇點大升，可能大家都覺得就係話咧，今次以伊戰爭咧未必係持續太耐，咁呢個就係我認為點解美股同埋 crypto 咧唔會大跌嘅最主要原因。好啦，咁我哋可以首先望一望呢個 S&P 標普500指數嘅日線圖，咁大家見到都係冇點跌到啊，都係撚下咁樣啦，暫時係我係維持睇大盤喺今年下半年咧係會有新高，即係應該係2026年先至係會有熊市啊。知道大家中意 number 啦，即係講啲強勢股 number 俾大家，譬如就係話你話金融科技啦 ，Robinhood 咁樣最近係相當之強勢啦。我哋見到就係話入唔到標普藍籌嗰日咧，就回咗一回咁，跟住然之後咧又再破過頂咁樣。跟住仲有之前係受惠 Donald Trump 同埋 Elon Musk 嗌大交嘅太空股 Rocket Lab 啊，咁你都見到其實做緊一個類似杯柄咁樣嘅形態，似乎係整固緊之後又想再上咁樣。被稱為鬼佬連登嘅 AI 應用股 Redis 就係 RDDT 啦，咁我之前都玩過，咁但係好不幸俾佢撚走咗啦。咁最近公布好消息咧，又大棍爆上啊，你見到係即係有好多個股其實都升得唔錯。咁當然亦都唔少得呢個啱啱上市嘅幣股新股 Circle 啦，就係呢最近炒作呢個穩定幣法案咁樣，都係即係唔理基本面鳩炒咁樣噶啦，咁但係你見到咧，即係呢個小時圖嚟嘅，最近咧即係由開盤開出嚟咧係60零蚊，跟住而家已經係升到200蚊。
好啦，啱啱講嗰4隻 number 咧，我係為咗話俾大家知，就係美股嗰個市底仍然係相當之強啦。咁我哋而家係睇翻大盤方面嘅分析，就係 S&P 先。咁就係關注目標時間方面咧，我認為就係睇下會唔會6月尾7月初咧，可能係一個潛在嘅買點啊。短線週期就唔係咁清晰噶。咁如果你話7月初嘅話，就係4月初嘅低位加3個月啦，或者就係舊年3月尾4月頭嗰個高位啊，踎住呢個位加翻15個月咧，咁就係今年6月尾7月初。6月尾呢個位點解咁緊要呢？除咗係有短中線週期咧，更加重要嘅係有長線週期。咁我哋將標普500嘅日線圖轉做長期週線圖嚟睇咧，咁就會好清晰噶啦。咁首先我哋可以睇遠少少先，咁就係睇呢個60年週期，就1965年咧。大家都知道係大波升啦，我舊年年尾都拍過片係講過啦。咁就係咧，當年咧嘅全年低位就喺6月尾係出現咗，下半年係大 V 天龍噶。我亦都講過咧，就係話同1965年走勢類似嘅咧，仲有2010年，咁就15年週期啦，又係喺6月尾咧就係出現咗全年低位，跟住然之後下半年咧係大 V 天龍噶。1965年6月尾加60年就係2025年6月尾，2010年6月尾加15年就係2025年6月尾。咁所以咧兩個都係低點啊嘛，我哋就關注下6月尾咧會唔會有個小低點出現噶。咁所以如果美股想加倉嘅朋友咧，我覺得係可以就係關注6月尾7月初呢個時間，同埋美軍會唔會參戰啦？咁我相信係會啊，即係睇美國佬而家嘅動作咧，3個航母打擊群係齊集中東，咁就係可能等佢炸一炸之後，咁啊搏戰爭好快結束咧，我相信亦都係一個唔錯嘅撈貨機會嚟噶。好啦，咁啊講完美股之後咧，睇一睇幣市，咁啊主要就係睇大餅同埋以太幣啦。咁大家都知道，即係因為即係競爭幣呢2-3年，咁基本上係冇點牛過啊嚇。咁啊同埋亦都要注意咧，就係競爭幣咧有權係因為以伊戰爭咧係出現比較深嘅跌幅啊嚇。雖然大餅冇點跌，咁譬如你話係呢個 SUSDT 呢隻 SUI 咧，咁啊舊年咧都係炒得唔錯，咁但係大家都見到啦，即係今年關稅戰嘅時候跌得好深啦，咁最近彈完之後咧，呢一轉嘅調整咧，亦都係撚得深㗎。咁至於以太幣咧，本來已經係升穿咗200天線㗎啦，咁但係好不幸咧，突然間就係以伊打仗，跟住然之後就拉翻落嚟，咁暫時都係維持喺200天線上下撚下咁嘅情況，2500蚊咁呢啲位。好啦，睇完 SUI 同埋以太幣之後咧，咁就係望翻呢個大餅，咁啊大餅基本上都係圍繞呢條50天線喺度撚下嘅情況啦，都係10萬至11萬咁樣。咁其實而家我諗都係要等以伊嗰邊係出結果咧，先至係會再開車啊。咁我係維持睇翻下半年週期改善，就係7至11月係睇升嘅觀點嘅。現貨 ETF 方面咁其實我哋見到呢幾日都係維持淨資金流入啊，呢個就係 Bitcoin 嘅現貨 ETF 啦，係冇點受以伊打仗影響。甚至開戰嗰日咧，一個禮拜之前咧，係出現較大嘅淨資金流入添㗎。以太幣嘅現貨 ETF 咧係更加之強勢啦，個資金流咧，淨係出現過一日係淨流出，咁基本上咧6月到而家咧係完全係維持正流入㗎。綜合我以上講嘅原因咧，我就係認為咧，就係以伊戰爭對市場嘅影響係短線嘅啫，無論係美股同埋幣市都係應該咧，即係如果話美軍出手嘅話咧，戰爭我相信係會好快結束咧，跟住然之後咧就係美股同埋幣市咧都係會繼續睇升嘅。咁今日講到呢度先，多謝晒大家。